真係非常之樣衰嘅，大家冇嗌壓到扁晒。我真係咧幾欣賞呢個肉，因為面頭真係超級香脆。我到而家咧都未理解到咯，即係點解要將原本脆嘅嘢整腍咧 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 Wing。講到美國嘅代表食物咧，相信大家都會諗起咩薯條啊、漢堡包同埋披薩，所以今集咧我就會試下唔同嘅快餐，睇下個味道到頭嚟係咪一模一樣先。首先咧，等我試下非常之熟悉嘅 Burger King。其實咧我喺香港係冇食過嘅，而家好似都唔知執剩2間咋，所以就等我直接喺美國試下。Medium is $12.49. The large is $12.99 per stack. Just a sandwich。佢度一個套餐咧都要成13啊，去到15蚊美金。雖然香港咧好似都要大概80蚊嘅，但係呢個價錢我真係諗唔明佢邊度係快餐咯。我就即管睇下佢呢個招牌漢堡包點先，真係非常之樣衰嘅，大家冇嗌壓到扁晒。希望佢嘅味道上可以補救到啦。佢就係一個正常不過嘅漢堡包，我完全諗唔到有咩 comment 可以講。不過個漢堡扒都算唔差嘅，即係個面頭咧煎到少少脆啦，同埋都唔會話腍啤啤咯。而家等我試埋呢一個 chicken sandwich 先。佢有一嚿勁大嘅麥樂雞夾咗喺個包中間咯，即係完全係冇肉質可言啦，又冇雞味啦，淨係得啲調味粉嘅味道。呢度比較開心嘅嘢就係拌菜可以揀洋葱圈加薯條，咁我當然咧就係2樣都要晒啦。而家咧即刻試下個洋葱圈先，一粒洋葱我都食唔到啊！佢就係一堆炸粉，等我搣開個洋葱圈睇下入邊係咩事先。佢真係冇洋葱喎，入面真係中空嘅咯。最搞笑係咧，佢成個 menu 嘅包咧都可以加錢轉套餐啦。但係有啲咧係會平啲喎，明明嗰啲 side dish 全部都係一樣噶嘛。雖然咧佢入邊嘅料咧係比麥當勞好似多啲，即係有生菜啊，嗰啲 pickles 係切開咗好多啊，但係咬落去個味道真係冇乜分別。話說我哋突然間發現咧，呢個包原來要芝士係要錢嘅。佢頭先係勁順口咁樣問我要唔要 cheese 啊，跟住我就話哦要啦。但係原來美國真係乜嘢都要錢。不過呢度免費嘅咧就係香港冇嘅膠飲管，終於唔使驚咧食完成個包佢就霉晒啦。食到咁上下咧，我覺得即係呢個包啦，再加個 side 咧，其實係夠一個成年男人飽嘅。不過咧，要我俾15蚊美金去買一個快餐，就真係仲未理解到。第2間我哋嚟到 Super Duper Burger， 佢喺三藩市咧有8間嘅分店，但係望落去咧就比 Burger King 冇咁似快餐店，反而就有啲 cafe 嘅感覺。餐牌方面咧就有呢個 Mini Burger 啦，同埋 Super Burger 可以揀，但係加埋薯條咧都要差唔多12蚊，睇嚟呢個係美國快餐嘅公價。呢個咧就係7.5蚊嘅 mini burger， 即係得1塊嘅漢堡扒。另外咧，我仲要咗 extra 嘅生菜啦，同埋番茄，再加咗咧0.75蚊嘅芝士。見到咧佢比 Burger King 好似靚少少，雖然個 size 係細的咁多。而家即刻試下先。我真係咧幾欣賞呢個肉，因為面頭真係超級香脆，有少少燶燶地，同埋個調味相對上咧係重手少少嘅，咁你就會有種咧食快餐好唔健康但係好開心嘅感覺。雖然你話佢係 mini burger， 但其實頭先一啖咧我都未咬得晒。同埋咧，我真係幾中意佢個漢堡包，因為真係好 typical 嗰種咧，勁鬆軟啦，又有少少厚實嘅感覺，唔會話好易就壓到扁晒、腍晒。另外就係因為佢用牛油烘到好香咧，所以成件事係超級正咯。喺攞食物嗰個 bench 隔離咧，仲有啲免費嘅 pickles， 咁我而家試下加埋落去一齊食先。我自己咧係中意酸啲嗰啲 pickles， 我呢隻咧比較似麥當勞嗰種鹹鹹地嘅。不過我覺得咧 Burger King 嗰個芝士係突出啲嘅，即係呢個加元咧就唔算話好重味，淨係得啲煙煙韌韌嘅感覺。可能咧如果我揀車打芝士會好啲。然之後試埋4.75蚊嘅 garlic fries， 見到面頭係滲咗勁多芝士，但係咧都有少少油喺面，希望唔會浸到淋晒啦。
我都係咧中意普通嘅薯條多啲，唔知係咪因為咧佢炒嗰啲蒜蓉嘅時候用咗好多油啦，所以倒完水之後咧，全部都係油淋淋，再加埋浸到淋晒咯。但無可否認咧，佢個味道上真係唔錯嘅，即係食完咧應該係會口臭一日㗎咯。美國咧咪好興咧喺嗰啲 tacos 啊或者薯條上面咧淋啲肉醬或者汁嘅，但我到而家咧都未理解到咯，即係點解要將原本脆嘅嘢整腍咧？喺 counter 隔離咧有啲芥末醬同埋茄汁俾你擠，咁唔知點完咧會唔會好少少咧？哇！佢個茄汁好甜啊！我未食過呢種味道真係。我覺得呢個 mini burger 咧幾值得試，因為咧佢連埋稅大概就係8蚊，咁唔使食個薯條咧都已經好夠飽。最後嚟到非常之出名嘅 In-N-Out Burger， 我哋落機之後咧，遇到嗰位 Uber 司機都話咧，佢個漢堡扒係最正嘅。雖然某程度上咧都算係遊客餐廳啦，因為好多人參觀完個碼頭咧就會過嚟食飯，但係就即管下係咪咁好味啦。Can I have a cheeseburger? Onion grilled onion cheeseburger. Yes, over 90, 91, 94, please. 雖然連個漢堡包只係5蚊，但係個 size 上咧都唔會話好細嘅啫，而且用料上都好豐富，除咗一般嘅生菜啊、番茄啊，仲可以加啲炒香咗嘅洋葱碎，我都幾期待下。啲洋葱碎咧完全係點綴晒成個包咯，因為你係會食到嗰種咧，仲有少少爽脆嘅口感啦，同埋洋葱嘅甜味。不過個肉咧，我暫時未咬得到，等我試多啖先。佢個漢堡扒咧都煎到幾脆幾香嘅，但係咧喺個質感上同埋味道上咧，我又唔會話好特別。至於個包咧就 typical 嗰啲半圓形嘅漢堡包啦，撳落去咧都幾鬆軟嘅，但係你又唔會話覺得佢煎得好脆啊，或者牛油香味超重嗰種。整體嚟講咧，佢係一個 above average 嘅漢堡包，不過你唔會話好驚豔啊，齒頰留香嗰種。即係5蚊嚟講咧，喺美國真係冇得彈啊！最搞笑喺茄汁隔離咧有呢啲辣椒仔螺，我唔知啲人咧係當前菜食啊，就係加埋落去嗰個漢堡包。哇，好辣！大家見唔見到啲汁噴咗出嚟？哇，我舐到啲汁已經勁辣，點解我冇加落去啫？即刻食翻啲薯條清下個喉嚨先。我唔知係呢批咁樣咧，就係佢整體都係顏色上偏向淺少少，同埋都唔會話好脆。不過我覺得佢真係落咗勁多鹽咯，我食落去好鹹。佢仲要俾咗2包鹽我再落。原本有個最多人食嘅咧，應該就係叫 Animal Fries， 即係上面咧會有啲炒過嘅肉碎啦，但係要成5蚊，同埋我驚好似上次咁勁油超難食咯。我出 walk 嗰度間 canteen， 我最常食嘅一個 item 咧就係佢嗰度啲 hamburger 啊或者係 sandwich， 所以呢個對我嚟講咧味道上有啲太熟悉。不過我成日諗咧美國啲餐廳嘅份量咪好大嘅，即係成煲都係肉啊，或者有好多飯喺入邊啊，咁樣食一個漢堡包對佢哋嚟講真係夠飽咩？估唔到呢度嘅漢堡包咧，其實都幾好味，食完咧都唔會話覺得是但填埋一個肚咁，但係一諗到要俾成12蚊去買個快餐，就覺得我喺香港食嘢幸福啲。咁中意呢條片就記得 like、comment、share， 最重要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， 撳埋隔離嘅鐘仔㗎，第一時間知道下條會帶大家狂試邊款食物㗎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